哇！嗰度旋轉門係咪有啲難度啊？就咁睇好似唔會嘅，人都得嘅，應該得嘅。接都得。给人推出去了。我哋個屋企擺喺後面，係啦。其實都可以。自己。撳多次啊！自己。收到。二係公網啊，知道。一係一台普通。100公里。不過擺喺後面啊，冇側邊個袋嘅。好嘅。收唔收到 Jackie？ 收唔收到？清楚。我攞咗支細嘅啫，因為又有日頭又有夜晚行程啊，唔撚攞支大。重複。屌你仲話離先？係啊，操控我覺得同 L 差唔多。呢個好似比 L 輕少少。輕啊！冇攞平就嚟攞短就嚟，可能攞來經磅。行得未？行得。香港啦，呢個方向嚟。係呢個方向。呢個方向。我去咗一個山上面，大家影一相之後。喂，我好珍惜呢次機會啊！哇，我一個感覺睇落去同跳樓係冇分別嘅喂。一次性啊！邊個嚟先？一次性樓梯，我唔去啊！攞個骰盅出嚟。邊度啊？落去咯。邊個落去啊？嚟啊！雙文啦，出名落樓梯，冇理由啲 Bigody 嘅屌你乜散鳩梗啊屌！小武嚟就可能得。大定細都得啦。收喺度，哥頓嚟都得啦。一定得。哥頓唔怕死啊！哥頓買咗人手噶嘛係嘛？呢度落去都要交代啲生蠔笑咯。屋企鎖匙擺喺邊度嗰啲？樓底有冇收埋啲私人？唉，嗰200幾期龍虎豹啊，俾邊個？上次年會有嚟㗎，年會實實嗰個咧，年會有嚟嘅咧，係邊度㗎？香港啊，大陸定香港㗎？香港啊！炒咗粒，上次佢嗰度咪炒咗粒黏條咯喎！即係佢嗰晚喺 L 又出咗。
上面屙屎都冇人理你啊！啊，上面幾咁靚啊！呢個大平台，嚟多次，嚟多次，頭先未着機啊！上面呢個大平台好靚啊！係啊，嚟多次，嚟多次。哇！呢個菠蘿胎發揮到用處啊！依家真係呢條路，一路上一路。有冇帶廁紙？唔減啊喎，好驚啊！如果話堅不撚都冇帶啊！阿 Ben 啊，我唔得噶喎，屌你！你啊，你唔得屌啊！我唔得喎，去藥房買藥啊！阿龍，我落緊嚟啊！唔好阻住條路，唔好阻住條路，收唔到掣噶。都係我啊！屌你！一嚟就刮一刮，成身塵嚟咗喂！哦，OK，唔啱唔啱，費事污糟喎，屌你，點啊？唔減喎，走咯！哎呀！哎呀，要菠蘿胎先得，呢啲路真係公路胎應該唔得。買唔翻我屌真係費事污糟啊！邊度會屙？邊度？你做咩啊？你做咩啊？發爛渣，撞到嗰個樹枝啊！屌真係，你要發爛渣。冇嘢啊，OK 啊。車冇嘢。再接再來。佢落唔落翻嚟啊？上哥？喂，我哋走啦。你上邊啊？你上邊喺上面屙屎半個鐘冇人理你啊？係咩？上面個平台掛喺咁大，好大啊！上面好大個平台。打野戰啊要。誒，野戰啱晒啊！阿 Ben 話上面好靚喎，係啊，上面係好靚啊，好空啊，好空曠。我呢部未必上到啊呢個，好滯啊！關人家阿龍，喂，翻呢個來咯細應該冇人上嚟喎，阿 Ben。睇見自己上唔到，阿 Ben 上到去。唉，上唔到冇得用。喂，撒泡尿喎，發脾氣喎佢，阿黃爺發脾氣喎，睇住佢後邊啊，睇住佢打滑仆街，睇住佢。哇都幾斜喎呢度，有超過45度喎呢度。哇，帶撚埋啲草嚟喂，菠蘿胎好啲嘅，菠蘿胎。頭先你。
好撚大間喎，有間客棧。有冇人啊？有呀，今日我哋開炒點都表唔得嘅咯，單炒唔到咯。買呢錢係嘛？唔係，如果你哋唔係平咧，我就2架嘅其實。頭先嗰隻速度又可能唔快都就40零50咯。屌50要救佢。喂，冇人都去過廁所喎。有没有饭吃，老板？有饭吃吗？哎，有啊给。我，可以啊，可以啊，在里面叫猛叫都没人。有啊。嚇？有差點係唔好我以前啱咁嗰啲啊，多啲我兩差得咯。你入去嗰度抄啊！你聽飯俾你食啦。點解啊？隨便揾個位吉啦，係嘛？嗰個有點菜啦，在裏面吃是吧？入邊啊嘛。我有啲仔入邊抄。裏邊大把位叉啦。包住咯咪。快啲喺東亞即期唔好理啦，有位屌篤啦。我哋仲有幾多公里啊？你講全日定咧定下一個點先？全日應該都仲有80個。O K，咁咪要叉咯。560。哦，thank you。